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齊天大聖孫悟空。咁今日呢，我就要講一個嘅嘢嘅，就係什麼勁抽獎啦。咁就有咩咁特別呢？就係因為咁，我就講咗佢有啲嗰啲獎品先啦。雖然而家好夜㗎啦，其實而家已經啲人差唔多瞓晒㗎啦，就1:3嘅夜晚1:3。咁好啦，我唔理啦。咁呢，就 OK 呢，就話嗰日唔係什麼又舉行呢啲咁嘅嘢嘅。咁好難啦，難到佢哋呢，次次都差唔多抽到呢個千年靈魂石一粒嘅喎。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咁呢，奇怪嘅地方就係呢，嗱，大家望下呢度。嗱，見到未？嗱。74呢已經有79體力咯喎。嗱，你望下，大家望下。嗱，入返去先，入返我個帳號先。等陣啊，大家。咁就做乜嘢呢？佢呢個呢，就好過分啦。佢呢個呢，就74呢，對照先啦。嗱，大家見應該係74啦。咁但係你話下79血喎。咁大家睇下啦，癲嘅。嗱，見到未？嗱，真係癲嘅，癲地㗎啦。咁我頭先講咗啦。嗱，74呢，喂，74呢，嗱，大家望返呢個74呢啦，但竟然就有97血，所以你話呢，係咪好過分呢？大家嚟評下論先，係咪先？咁睇下啦，呢個呢，95呢，就我嚟㗎啦。但係呢，睇嚟人哋咁嘅喎。咁神武之塔呢，我懷疑呢，佢真係好衰。我差唔多呢，可以向官方投訴㗎啦。咁好啦，拜拜。